我哋今日又試嚟 barbecue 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老地方，大家記得啦。如果你想嚟玩，我哋頭先已經係掃乾淨呢個爐啦，預備透火。一早預備好多柴喺度啦。擺個靚 pose 睇，透着個火，等佢慢慢變炭。水滾啦，沖咖啡啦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啱晨。有咖啡，有熱水啱啱煲着。你嚟得啱啱好，啲水啱滾。沖翻杯靚咖啡飲先啦。飲唔飲咖啡？飲。哇，好香啊個咖啡。而家係煨緊啲黑拎。問阿寶要唔要食？問阿 Lee 要唔要食？你話仲唔夠熱？我啱啱對整。冇啊，細細火慢慢煨好啲啊，太大火燶燶晒啊！我就啱啱擠幾嚿大嘅柴落去。今日幾好啊，後邊有啲音樂俾我哋聽。音樂，點啊？啲 choir 啊！開餐開餐。飲咖啡啊！嗰個夾啲沙律。個 dressing 係最中意食嘅 honey mustard， 呢個就好好食㗎。嗱喂，我幫你哋夾埋啦嚇。係 OK， 一份。夠啦。又溫住啲。嗱，攞一 set 啦，一 set 新嘅拆開啦，乜都有拆啊，喺裏邊。屌，仲有其他嘢未煨，而家食呢個係早餐，一陣間晏餐先食飯啊！你加呢個 dressing 好食嘅，你試下。呢啲柴咧放上去燒到而家變啲炭，好靚啊！啲火好靚。嗯，呢個係 oak tree 嚟嘅，呢啲嗱就係呢啲柴啊！我哋上山斬柴啊，斬完咧，我哋斬柴啊！我哋斬柴啊！斬完俾呢個阿哥啊乜哥啊，阿乜哥幫我鋸嚇，喺度扮嘢啊！然後呢個阿乜哥斬柴，係呃人㗎，係喺屋企攞刀攞電鋸㗎，好似斬崩刀啊！佢新買㗎呢個刀，佢想試啊！今日咧有經驗啦，透火人咧都識得點樣用啲火點樣。透火人係有一個。呢個就係透火人，點火的人啊！嗱。冇喐啊！我影相啊！總之你哋即本擺 pose， 我一路錄影，一路撳影相。哇，幾正！睇見啲肉就知道靚啦，係嘛？而家有經驗啦，而家。要點樣啊，淑明？你倒少少落個杯度就得㗎啦。咁你拎過嚟呢度，佢就即刻會溶㗎啦。見熱佢就溶㗎啦。佢都唔緊要。我驚呢個杯溶你都未溶啊！俾我睇。OK， 啱啦。你個數咧？我唔使要個鐘，你個數。要離火，因為個數係膠嚟㗎。
如果掃啊，我哋係咁樣掃上去就得噶啦。你幫我揸，搞啲底喺呢度。因為呢個杯好輕啊。你揸住，你揸住。你從高掃落去啊？嗯，咁掃得咯。掃浸蜜糖好食啲啊，咁樣。佢個糖血糖高啊，都掃蜜糖，我仲食咁甜咧。掉翻轉。我知。哦，第日我哋學你係咁，我就要話要攞出，要攞 No， 出嚟唔使啫。攞出嚟。又學到一科你睇。我哋可以開檔賣咁上啊！咁上啊！另嗰啲肉係咪咁上肉啊？BBQ。我知咩肉都得，呢個直頭係咁上咯。OK，不過你係咪煲米碎先？下次煲米碎啊嚇！我好中意食米碎啊！咪需要整起個汁嘅咩？ OK 啦，留翻一陣間。誒熟未㗎根本，俾人燶啲添啦嚇。豬肉內熟啲，豬肉內熟，第一整牛肉。冇啊！你個鈎唔知就唔就力㗎，有時個鈎佢唔就力，佢甜啊。呢個鈎俾你爬山都得㗎。OK。係啊，得㗎啦。你分手試下。你點解你個面唔向嚟我呢邊呢？係咁啱啦，得未啊？ OK。哇，幾好有啲舒服你睇佢。所以個色狼隊啲隊長啊唔同嘅，你知唔知？隊長要巴結下隊長，冇話第日冇人會俾我哋食。咁咪又有人整床嘅啦，第一面吊床都幾好。OK。瞓晒成個身體下。咪除鞋先咪。好喺邊邊咧？行大道。舒唔舒服㗎？大家睇下，擺翻個靚 pose 先。快啲叫 Gary 走去幫佢買多一個嚟喂。買多個冇呢個冇樹啊，唔夠舒唔舒服啊？靚啊，嗬。OK， 俾你唞下涼先啦。梗係俾你優先瞓下15分鐘。OK， 俾你伸開張，試下呢個搖床，望下我睇，幫你整翻個特寫。OK， 舒唔舒服啊？嗱，喂，你晾高個頭上嚟啊！你個身唔好喐係啦，夠舒服噶。Oh my god， 你張相好靚啊！呢坨肉好正。點火之人，望下我啦。唔係點火之人啊 No， 有粟米，有紫番薯，有芋頭。好舒服噶。
人哋話愚公移山，而家有一個愚哥移木啊！佢移個樹木俾我哋坐啊，幾偉大！可以望到個 lake 㗎。好樹啊冇，好樹嚟㗎，OK 得咗。嚟影相。我好像有人知你渡鹊桥。你想唱山歌啊你？好好玩啊！呢棵樹嗬。再爬再高，上啊唔跌啫嚇。跌得未？啊！我哋鬧啦，你搞。鬧啦，骨脆啦。骨脆啦咩？學生都唔驚啊咩？哎呀！哎呀！好似跣落嚟哈。好似成隻馬騮，你唔好爬太快喂！係咪？咁咪搞掂咗啦。成隻大馬騮。唔到啊！冇識到。哦名，我叫你行，我都腳都軟啊名。啊！哇！如果頭先呢條喺我哋側邊咁啊，慘啊真係。夠啦，爹哋。你個尾搖緊啊嘛。你夠啦，唔好搞佢啦。拉近啲。入嘅，OK 走。
咪？上嚟小心係咪？上嚟又要小心，上嚟呢斜斜難上。嗰度好斜。喂唔喂到啊？歸到歸到啊！歸到。啊幾啊幾好啊！咁你坐唔好落嚟住 ，OK？哦，咩仲緊摁添咪大佬？棵樹唔會冧，佢係危險，係頭先你行落去嗰度啫。呢度呢？嗯，喂，敢唔敢落啊你？係一間上啊，頂緊上啊，好正。呢度跳靚啊，跳落水啦！呢條溪水好靚啊，好中意啊！唔好講啦，呢個獨木橋好危險啊！嗰啲樹皮太散就係知我。你行落下低呢度，再喺個對面嗰度過個山啦，過嗰啲石啊！不如你過嚟呢邊容易過喂，中啊！
上上面嗰度。係啊，嗰度仲靚啊！你等等。快啲影！影到冇？等等。OK。OK。你把大刀呢？新買嘅大刀。頭先我哋喺呢個小溪度玩，估唔到而家咁多牛出嚟喎！啲牛好大隻㗎，頭先我哋咪喺呢度玩啦，係咪？